長途機遇上 peak season， 例如聖誕新年，來回嘅直航機票可以打到1萬蚊以上㗎。咁如果你唔介意中途有1個或者2個鐘轉站呢，機票係會可以平到幾千蚊㗎。今次呢條片會同大家一日內飛4個機場，會介紹凌晨嘅香港機場、凌晨嘅首爾機場、巨大嘅西雅圖機場同埋溫哥華機場嘅，介紹2間位置優越同埋 CP 值高嘅溫哥華酒店俾大家。飛3個國家嘅出入境啊、簽證啊、行李嗰部分一一都會同大家行一次嘅。凌晨2點機，早2個鐘，即係12點要到機場啦。我哋再早多半個鐘俾自己 settle down。咁香港飛加拿大呢，最緊要上網申請個 visa ETA， 咁都係幾蚊加紙左右啫。盡量喺尾班車之前趕到，順便睇下機場。如果凌晨嘅話，仲有啲咩食肆係會開嘅呢？眼見到莆田有開啦， Gordon Ramsay to go 有開，24小時有11閘口隔離嘅麥當勞啦、敏華冰室啦。上網睇呢，而家連滿泰同埋正斗都有24小時噶咯。咁亦都有一個24小時嘅無人商店，入邊好似便利店咁啦，亦都有啲紀念品賣嘅。佢係喺24號閘口隔離嘅啫。呢間店每一次只可以1個人喺商店入邊，然後你準備你嘅信用卡去嘟入閘啦。咁離開嘅時候呢，佢會自動計算你攞咗幾多貨，然後喺你嘅信用卡嗰度扣錢嘅。咁今次係凌晨2點機，香港飛首爾，到埗首爾係6點半左右，咁出到嚟機場都係7點幾左右。咁因為個行李呢係直掛到去西雅圖嘅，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兩手揈揈遊首爾啦。咁大概有2-3個鐘嘅時間可以去明洞逛一逛，食下嘢嘅。喺機場出嚟之後，即刻去揾機鐵搭啊！咁因為只停留3個鐘，而手上嘅航溫亦都有限，夠增值 T-money 啫。咁所以機場出市區嗰一程呢，一早就網上買咗，落到地先兌換啦。話咁快就要喺明洞4號線搭翻去首爾站轉 AREX 機鐵啦。咁今次會詳細同大家睇下 AREX 兌換車飛嘅時候係點樣做嘅。一早已經上網買咗2程嘅 AREX， 咁嚟到嘟第一個 QR code， 翻去嘅時候嘟第二個 QR code 啦。Please select your purchase method. Please enter the serial number to exchange your ticket or scan the QR code and press the confirm button. 轉眼間就嚟到仁川機場2號客運大樓啦。咁呢邊新起嘅，用咗好多環保概念嘅設計啦，採光度極高嘅。咁嚟到呢度仲有得 shopping 嘅，例如 BV 啊、Gentle Monster 啊、Celine 啊、Tiffany 啊、Fendi 啊，嗰啲都有嘅。轉頭我哋就上機啦 ，Korean Air 由首爾飛西雅圖嘅長途機，咁啊總共有2餐食嘅。逢係 airline 喺自己 home base 自己國家出發呢，先會試到佢哋飛機餐嘅真章嘅。咁如果佢哋喺第二個國家飛翻去自己嘅地方，譬如首爾咁樣啦，佢哋嘅飛機餐係未必咁好食嘅，因為好似借人哋個廚房拍下爛檔，幫我整個飛機餐回程咁樣嘅啫。咁但係到而家我都唔係幾中意食國泰嘅飛機餐啊，除咗佢個哈根達斯雪糕之外。咁通常喺邊個國家出發呢？我飛機餐都會揀翻當地嘅菜式啊，有保證啲啊嘛。譬如今次係揀 bibimbap 或者西餐啦，咁我就梗係揀佢嘅撚手小菜啦。咁係幾好食嘅呢個餐，真係佢嘅辣椒醬啦，或者佢嘅用料啊、青瓜嗰啲，其實都唔似一啲死味嘅飛機餐啦。佢係好似一啲有生命嘅食物咁嘅。咁另外仲有餃子啦，咁啊樣樣都幾好食噶。咁另外佢哋好細心啊，因為飛機係飛去西雅圖呢，佢哋都有西餐嘅選擇嘅。睇下瞓下10個鐘機左右就到咗西雅圖啦。咁第2餐飛機餐我都係揀翻去韓國撚手嘢嘅，tteokbokki。西餐就係番茄蛋牛角包。Welcome to the United States。坐咗10個鐘機，終於落地啦。比起直航10幾個鐘機，可能都會感覺良好一啲啦。同埋 Korean Air 嘅餐又好食啦，啲空姐又靚啦。
去到西雅圖 Korean Air 護送到我哋呢度啦，咁之後我哋要攞翻行李，自己攞去 check in luggage 轉去另外一個 airline 飛去溫哥華啦。如果喺美國轉機，你要確保自己係有美國簽證啊，如果唔係入唔到境轉唔到機噶啦。咁韓國呢係因為香港特區護照係免簽證，所以完全冇問題啦，大家都好熟噶啦。咁西雅圖機場我自己個人嚟講都幾中意嘅，因為佢又大啦、闊落啦、採光度高啦、又開揚啦。咁譬如你攞個鏡頭出嚟呢，影嘅呢，人哋都覺得係好平常啊，仲會同鏡頭 say hi 咁樣啦。咁同你揸住個鏡頭喺亞洲嘅時候呢，就有啲唔同啦。咁另外佢落地啊，去到嗰個地嗰個 vibe 啊，你係覺得呢，大家係好自由，佢個 mind 啊，佢個心啊係好自由啦，好安全可以去做自己嘅，完全係呢一種感覺，同埋好似係成個感覺係好容納唔同元素嘅人咯。咁可能西雅圖同加拿大又有啲唔同嘅喎，咁你覺得好似喺美國啲人係 smart 啲㗎，咁加拿大啲人就純品啲咁樣咯。咁同埋去到西雅圖嘅機場呢，有好多藝術嘢去睇啊，好令到你嘅 soul 咧得到滋養啊，好多五顏六色嘅嘢啦，色彩繽紛啦，唔同宗教嘅嘢都有啦，好跳脱啊成個感覺，亦都有 live band 啦。坐多個幾鐘機就由西雅圖飛到嚟溫哥華機場啦。咁因為你之前喺香港已經申請咗個 ETA 航空公司先會俾你上機嘅，咁所以出溫哥華機場呢，就應該係暢行無阻噶啦。咁因為今次 book 嘅酒店呢係有免費 shuttle 嘅，咁所以喺機場出到嚟之後呢，我哋就揾呢個水牌 Courtesy Shuttles， 咁喺出面等就可以啦。咁出到嚟呢個位置等車，咁因為我等到唔耐煩，所以打電話去酒店嗰度問啊，咁佢就話原來係每15至20分鐘一班車嘅。咁今次我哋住嘅呢就係 Grand Park Hotel Vancouver Airport 啦。咁另外一間我見過佢真係有 shuttle bus 嘅呢就係 Radisson Blu Vancouver Airport。咁你要留意翻買酒店嘅時候呢，就睇翻佢有冇寫住 Airport Shuttle Pickup Free 咁樣呢。咁嗰啲酒店呢，就係有機場免費穿梭巴士嘅。咁我同大家都八過啦，如果你凌晨機離開嘅話呢，你都可以同佢講如果我搭凌晨3點半嘅機，咁幾多點我要起身嚟坐你哋嘅車，咁佢會俾 advice 你嘅。咁同埋要同佢講聲咯，因為你凌晨可能冇乜客坐噶，咁但係佢哋都會有呢啲 shuttle 提供嘅。咁呢間酒店嘅位置都幾好噶，你正門出去右手邊，而家你眼望到嘅呢，嗰度都有一辣食肆嘅。咁我哋嗰次就食咗越南河粉啦，都唔錯嘅。咁之後你轉左手邊行10分鐘左右呢，就會到最出名嘅保羅廚房啦，就係好似啲港式茶餐廳咁樣啦，咁細細間嘅，咁你有啲沙爹牛嗰啲啦。咁佢隔離有間好好食嘅燒味嘅。咁而喺你嘅酒店背後呢，就有間 Lansdowne Centre 啦，咁有一間好大間嘅 TNT 大統華啦。咁側邊亦都有 Tim Hortons 啊、McDonald's 嗰啲啊，咁所以呢，就算你冇車呢，又係用11號呢，都係可以解決你食物嘅需要嘅。咁我就係嚟揾杯麵做宵夜嘅，睇下合味道都係有噶，辛辣麵啊嗰啲，大家唔使驚啊！嚟溫哥華點可以唔講廣東話？嚟溫哥華點可以唔嚟大統華？你睇人哋個超市大領導呢，放心啊，喺入邊做嘢員工全部都係亞洲人嘅，一係識講廣東話，一係識講國語噶，出前一丁都有啊！
之後我哋就喺酒店 check out 喺 Lansdowne 嗰度坐 SkyTrain 去 Bridgeport 嘅 station 去轉呢間 River Rock Casino Resort 啦。好，嚟個 room tour 先。咁呢間酒店房就比之前嗰間就更加大啦。咁同埋佢直接喺 SkyTrain Bridgeport 有條橋穿過嚟就係噶啦。另外佢入邊呢有便利店啦、Starbucks、food court 同埋啲餐廳都有嘅。咁貴有貴食，平有平食。咁當然亦都會有泳池嘅。咁呢間酒店會推薦大家喺 trip.com 訂可能會平啲嘅。咁佢哋有時突然間會有一個大幅嘅減價，咁自己留意下啦。之後就同咗親友玩，冇特別拍片啊。去溫哥華點可以唔去佢嘅 outlet 啦？如果係 River Rock 嘅 hotel 出發呢，咁就係坐一個站去到 Templeton， 一出站已經見到個 outlet 噶啦。咁嗰次我就買咗 Polo 啦、Levi's 啦同埋 Roots 嘅，咁感覺係平少少嘅。至於其他牌子，留待觀眾發現啦。話咁快，我哋就由溫哥華飛去首爾，再返香港啦。之後會講下首爾凌晨機係點樣玩法呢？喺 River Walk 點樣去機場呢？就係坐 SkyTrain 喺 Bridgeport 嗰度上車，然後坐喺 Airport 嘅站就 OK 噶啦。咁俾錢呢，就要拍信用卡就可以噶啦。咁我哋而家先嚟欣賞下溫哥華嘅機場啊！溫哥華嘅機場又靚又大又新啊，仲有個大魚缸添啊，仲有原住民嘅鼓，唔知係咪薩滿鼓嚟嘅呢？喺溫哥華飛去首爾大概11-12個鐘左右，咁我哋6點半落機嘅，咁應該出到市區可能7點幾8點咁樣啦。咁今次就冇上網買到嗰個 AREX 嘅Express Trains 啦，咁就買個 All Stop Train， 咁先可以途經弘益大學。咁我哋今次去弘大玩嘅。哇！原來弘大已經有部咁大嘅兌換機啊！不過大家都係中意去領事館嗰度兌錢啊。喺離開之前，竟然俾我哋巧遇到高質嘅韓式餐廳啊！真係為呢次旅程畫上一個完美嘅句號。咁佢開24小時，最近係弘益大學8號出口嘅。咁我自己本身中意食水冷麵嘅，咁你食得出啲麵呢係煙煙韌韌啦，好似新鮮製即日製咁樣嘅。咁呢個呢就係個牛肉蛋餅啦。佢牛肉蛋餅首先個蛋漿係非常之香，非常之濃郁啊。然後佢嘅牛呢亦都係韓牛嗰隻 style 啦。咁佢後面嗰碗麵呢，啲麵就係煙煙韌韌啦，好似頭先咁講啦。然後佢個湯呢，佢濃郁得嚟呢係好清新嘅，即係你絕對唔會覺得係一個味精湯嚟嘅，一飲就知係啲熬出嚟嘅湯。咁另外佢嘅牛筋又炆得好腍啦，啲牛展又唔錯咁樣啦。咁另外隔離嗰碗飯呢，就係似係啲日本嘅珍珠米嗰種煙煙韌韌啦，好有米香嘅。咁佢出邊有啲配菜可以任攞嘅。蘿蔔、泡菜、洋葱，咁你現場睇咧，佢嘅 energy 好似發光咁啊，閃閃靈，真係食落口係好新鮮嘅。咁另外洋葱呢，店員就話係可以配呢個牛肉蛋餅食嘅。另外講下佢嘅 payment 啊，佢呢係每一張台都有呢一個收錢機嘅。咁你只要點完菜之後啦，有中文、英文 menu 啦，咁入張信用卡落去呢，就已經可以付款噶啦，非常之方便旅客啊。咁再睇下佢啲 video 啦，不斷喺度播俾你睇啦。咁佢係點樣整啲嘢啦？有幾新鮮啦？埋單呢，仲要係超級抵啊！3萬won，即係百零蚊就已經可以2個人食到咁高質嘅韓式餐廳。咁我諗喺香港啊，起碼都200幾300幾蚊一位㗎。咁佢就係喺兩邊都有餐廳嗰條大街上面啦，咁係好易揾嘅啫。咁見到呢檔魚串檔都好多人排隊買啊，我諗應該都唔錯噶。咁佢係喺8號出口對出就係噶啦。
我哋第二朝8點嘅機，咁即係6點鐘要去到機場啦。咁我哋又唔想去 clubbing 啦，又唔想去看積木啦，咁就所以喺弘益大學尾班車翻機場嗰一班車之前呢，即係11點48分就坐車去到機場過夜啦。咁喺首爾點樣度過凌晨嘅一晚呢？只要參考啲相啊，參考啲師兄師姐嘅做法就可以噶啦。你可以喺離境大堂或者入境大堂，只要揾到位置，你就可以自成一角噶啦。咁有啲位置仲有電叉添，咁你去自己慢慢探索一下啦。咁如果你本身已經有機票嘅話，仲可以入埋去入邊嗰度。嗰度係直頭非常之靜，冇人理咁滯啦，一個你未見過嘅仁川機場，冇人嘅，同埋都幾凍下嗰啲冷氣，咁啊帶多件外套啦。今次去溫哥華，因為喺新年時間見到直航機票已經去到差唔多14,000蚊啦，咁見到呢個機票呢，來回只需9,000蚊樓下，咁亦都可以當係遊歷唔同國家嘅機場。希望將呢個經歷分享俾大家，希望大家都唔需要用到啦，咁但係如果你需要用嘅時候，希望亦都可以俾到勇氣同信心大家。咁記住注意翻啦，嗰個簽證啦，機票係跟翻當地嘅時間噶啦，機場出每一個地方嘅交通啦，同埋你嗰個現金啦，同埋當地嘅天氣啊，任何國家嘅網絡啦、行李嘅處理啦，係寄存啦，定係要自己攞住啦，同埋每一次嘅轉機停留時間啊。好啦，就係咁啦。咁啊，中意我呢條片嘅呢，就歡迎訂閱我 channel 啦。下次見。